係啊，呢度仲有個缺口噶嘛。哦，可能呢度又係蜘蛛，成日都想揾條蜘蛛嚟踩。哦，到咗尾咯。好，今次玩另一方向落去賽道。呢個出路口咧，左轉咧就係湯太，而家右轉逆湯太翻光明頂。好耐冇落賽道，攞轉賽道啦。湯太，逆湯太。長啲距離多啲嘢玩啫。嗱，記住呢個路口並不是上去咩㗎，不過呢個可能都有啲嘢玩嘅，可能就係嗰啲蜘蛛嗰啲落嚟，就係呢啲你睇下，我唔識，唔敢俾意見。但係咧，抬樓梯就一定唔係呢度㗎啦，抬樓梯睇下之前條片啦。上唔上到先？上到，爭啲頭胎玩滑啫。逆湯胎，呢度最驚打臉餅啫，打臉俾人跌你落去嗰邊 off camber。樓梯口呢度咁窄啊！嗰度樓線唔知係咪中咧？逆湯胎距離玩埋佢，過晒。呢段如果呢段嘅可以放下呢條仔出嚟喎，冇啦，呢條仔梗係好辛苦㗎啦。而且呢段頭先都拍過近次啦，嗱呢度有啲濕滑，最尷尬就係呢個位啊，避無可避啊，搞到咁啱細車就係咁解啊。嗰個位最緊要記住自己條胎濕咗得㗎啦，如果唔係好易跣胎。逆湯胎練習位，呢段路我帶好多唔係好夠經驗嘅車手都踩到，其實好好玩嘅。作為練習，點樣操控架車啊？唔好驚啲石頭啊！所以千祈唔好話悶啊！啊，呢可以避個邊，唔使蹬，但係中意有啲車上面。點解冇開機啊？因為頭盔跟住有呢個問題啊！總距離17公里，總時間2小時6分鐘5秒，分段速度每小時8.4公里。6斤交啲。訓練已暫停。係咪好煩啊？個 Make My Ride， 希望條片都 OK 啦，大家唔好話悶啦，因為記錄條路。訓練繼續。成日好似啲彎位就係個樓梯口。哦，到啦！呢個樓梯口咧，真係再記錄多一次。有樓梯嘅，有板嘅，有牌嘅，荃錦公路呢度就可以
上田府仔，不過要抬車嘅。我鼓勵踩翻我頭先落嚟嗰條路，慢慢逆上去，推下踩下，推下踩下。因為上咗去呢度咧，都仲要踩一輪石屎路，而且石屎路都有上斜㗎，都辛苦㗎。哎呀，嗰度嘢，好在個餅個輕重都仲係接受到，因為再輕一腳安全啲。係啦，輕一腳安全啲過呢啲石，隨時俾餅，佢都有力推過個頭碌啊！又打佢搭，呢度逆上少少啊，所以要低一頂啊。Thank you， 慢慢行，唔該晒。好快到江門頂啦呢度。啊唔係喎，都10分鐘喎。頭先逆向踩過嚟都10分鐘喎，唔快喎。喺呢條仔計咗時啊嘛。點解突然間減輕腳？隻腳好似緊緊地啊！慢慢嚟，拉翻鬆隻腳先。耐冇踩啊，真係爭好遠。去到光明頂頭，到夠先落山就啱啦。熄機或者後嚟行啦。係啊，呢段因為頭先有逆向呢條拍攝過晒㗎咯喎。啊！最激呢段唔記得咗添，隻腳緊緊地，好拍埋佢先。最激呢段逆上湯太㗎啦，前面個板真係要落地啦，熄機啦。順心，回腳，回餅。Yes， 咁樣處理啊呢一格。唉，本應梗係過得到啦，但係而家隻腳實在太攰啦，係完全過得到嘅。佢執好晒啦嘛啲石，人哋咁心機執好晒石，哇，好靚風景。訓練已暫停。訓練繼續。
正常嘅俾餅啦，即個夠你鐘啊嘛，慢慢回順隻腳先得啊！唉，真係冇力啦！正常情況嗰度，隻腳唔攰嗰陣時，繼續行程換電啊！咁啊，當然順便飲啖水嘅。不過應該就嚟完啦，有數得計啊嘛。頭先應該呢條仔飛咗過嚟10分鐘啊嘛。呢個湯胎睇完條路嘅質地，知道而家呢段冇乜石，因為湯胎起點過嚟嗰度冇乜石㗎，即係由光明頂，所以你去由光明頂去抬樓梯上田埔仔北嗰條路，一般都 OK 嘅，都有呢類喎。話晒就狀態啊！又跌翻到7啦，冇辦法，上斜太慢啊嘛，就喺落斜衝快咗，平均時速過翻10幾㗎啦。OK，頭先嗰啲位最緊要，唔好太輕腳啊！唔係，唔好太重腳，輕腳幾有著數。攰得滯，斷咗龍脈啦！哎呀，對面要上車啦，未必上到啦，太攰啦。好啦，太攰啦，逆向湯胎，成個推少少啦。睇你夠嗰陣時踩得上嘅，即係頭嗰1-2轉啦。而家已經尾聲啦，所以好攰啊！頭盔 cam 喐喐弓，訓練已暫停，訓練繼續。感覺頭先呢條仔過嚟，好似唔止10分鐘咁啊條路。係啊，呢度仲有個缺口噶嘛。可能呢度就係蜘蛛，成日都想揾條蜘蛛嚟解。遲啲睇下揾到人帶路啦。不過都要預告啊，就嚟翻挪威啊，挪威仔。哦，係啊，嗰條路我認得啦，個出口。佢喺上高荃錦公路有個入口嘅，係啦，嗰條應該係新蜘蛛出口。係悶啲㗎啦，要記錄條路啊嘛，記錄嗰個路況係咁好踩啊嘛，叫咗藉口。片長關係，中意就跳去片你睇彩蛋啊！下一段應該就落賽道啦，睇下攞唔攞呢條仔嚟跟下啦。應該都係唔攞啦，賽道佢一定應付唔到嘅。晏咗幾好天，湯胎執靚晒，睇得幾格料哎呀！前邊又嚟啦，你每次話執靚咗嘅時候，俾個 set 信口牌你㗎，直爆蓋，條尾太線一線，低腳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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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腳 ，yes yes， 唔知認唔認到啦，有條蜥蜴行過，好細隻。
應該就唔係泳員嘅，泳員係喺水生㗎嘛，好似。可以都可以比餅快啲嘅，但真係攰啊，夠數啦！到啦到啦到啦！哇！條呢條仔真係跟咗好遠喎，好叻喎！呢條仔由光明頂開始跟到爭少少就到梯級位喎。哎，衝腳好在衝得夠順。嗱，所以嗰啲位咪要記錄低咯。呢啲比餅位啊！真係到啦，今次，唉，睇翻時間啫。光明頂，今次停嗰邊。逆湯梯到光明頂。條呢個針諗啊！ I feel nauseous, believe me. Never had a lot of shit come easy. Had to work hard, struggle just to be me. Had to rise up just so they could see me. Do just to feed me, and what was left over I put towards my dreaming. But the only thing in life that has meaning are the things you gotta work for, believe me. Take into your hands a plan.